第一集教大家點樣切栗子。10月頭係英國係栗子嘅季節，各大超市都有第一批超大嘅 chestnut 啦。點樣喺屋企可以輕輕鬆鬆咁樣切栗子呢？通常栗子嘅殼係好硬嘅，所以呢，新鮮買咗返嚟呢，最緊要係睇咯，唔好買太細，買啲大嘅、圓嘅、肥嘅。就算喺出邊英國執都好啦，野外執都好啦，都係要揀呢啲又大又圓嘅咯。嗱，而家啲殼咧已經係好腍噶，你可以 feel 到嘅。我就會擺落呢度，個底面咧擺塊布，輕輕咁樣按壓落嚟，用個台承住個力，之後身體同另外一個手咧係咁樣壓落嚟，咁咧佢就有一個十字嘅刀印㗎啦，兩邊都係。等下用電飯煲炒栗子嘅時候咧，就會好食好多，入味好多㗎啦。咁咧壓咗十字印之後咧，係咪就係咁咧？唔係嘅，我會再用刀跟住個十字位咧，輕輕再割一割佢，就係咁簡單㗎啦。嘻嘻，熟咗嘛？冇啊，浸咗熱水咧，個殼係薄㗎。即係要開水龍頭嘅時候係開熱水俾佢浸大概15至20分鐘咁樣，愛長啲咧就半個鐘。佢個殼咧就冇咁硬㗎啦。嗱，原身嘅，就算唔會用呢個 chestnut cutter 咧 ，chestnut opener cutter 用刀係咁樣咧，佢都係好容易爆開嘅。嗱，咁樣都得㗎啦。咦，睇到冇？佢個殼已經軟咗㗎，撕開成隻都得。好輕易可以撕開，睇到嘛？即係唔需要買呢個 chestnut opener cutter， 係咁輕輕用呢個細嘅刀咧，就係可以切開。用佢係因為更加安全咯，佢會有一個刀印，即係有一個十字刀印，你更加安全啊！即係唔會話一滑手咧就割到個手啦。咦，攞大刀切栗子，睇起嚟真係好有型喎！為咗安全起見，建議大家唔好用呢個方式咁樣切栗子啦，戒咗佢啦。下一集我會教大家點樣用電飯煲呢，可以炒到啲栗子呢圓圓綿綿、密密香香，又唔會太甜，又有一種獨特嘅香味，係獨家秘方嚟㗎。下一集見啦！喺英國10月，俾我喺 Tesco 買到第一批超級大嘅栗子啊！返到屋企就迫不及待啦臨咧開嚟俾大家睇下，成粒幾厚幾肥幾大嘅 chestnut 咧。呢度一包有400g，Tesco 級嘅話咧就2.5磅嘅。呢一 part 咧每個人都係咁做噶啦，清洗乾淨第一輪先，咁第二輪咧我會擺啲鹽。好似洗衫咁樣啊，搓佢。咁鹽咧係有殺菌消毒嘅作用啦，而且可以清乾淨表面嗰啲殘物質啊，同埋啲塵嘅。之後咧就會開熱水浸一浸佢。浸過咗熱水嘅栗子咧，啲殼咧係好易切㗎，冇咁硬啦。你求其攞把細嘅刀啦，但係要夠利喎。畫一個十字形咧，你睇依家我撕開，一撕就開㗎啦，而且咧又唔會黐住啲衣喎。睇起嚟好簡單嘅嘢咧，只要你用啱方式咧，所有嘢就會變得好簡單，好輕易就上手㗎啦。但係你用錯咗方式咧，就變得非常之艱難㗎啦。呢個時候咧，我會倒凍水過栗子嘅面，然後冚蓋。撳 steam 蒸30分鐘，有啲栗子咧擺咗太耐啊，第3、4批啲咧要蒸多30分鐘㗎。
我會用叉測試栗子嘅軟硬度。呢次買到個栗子呢，蒸30分鐘就蒸好啦。為咗唔好燙傷個手啊，記住要戴上手套啊。將呢啲蒸煮過栗子嘅水呢倒走啊！相信大家睇我呢條片嘅時候呢，之前都已經睇過好多電飯煲點樣糖炒栗子，直接撳個煮飯掣就得㗎啦，好方便。但係依家你用呢個蒸煮個方式，麻煩啲啲㗎咋，口感同埋味道呢係差好遠㗎，唔會食起嚟口澀澀同埋咁滯㗎。你唔好睇我係咁樣倒啲蜜糖啊，其實呢度係一大羹㗎咋，千祈唔好倒太多蜜糖啊，如果唔係呢，就過分甜變咗死甜㗎啦。倒咗蜜糖之後呢，你可以撳個煮飯掣或係撳 Steam 炒10至15分鐘，炒一炒佢啦，可以幫助受熱均勻㗎，而且唔使俾個底窿啦。依家嘅時候呢，就可以聞到陣陣嘅蜜糖香啊！睇住啊，唔好炒窿啊！10至15分鐘就啱啱好啦。電飯煲炆炒糖栗子呢，係我喺屋企最鍾意食嘅零食，而且營養價值好高，對身體又好啦。注意留意嘅係呢，唔好一下食太多啊，因為佢本身熱量係好高㗎。最好一次過唔好食超過10粒嘅栗子啦，同埋要識得分辨邊啲好同埋壞嘅。有啲栗子呢係已經變咗質嘅呢，就要掉咗佢㗎啦，唔好擺埋一齊嚟炆炒，會影響其他栗子嘅質素。失敗嘅經驗其實都係累積起嚟㗎，不斷咁樣改進，用愛心去創造美食同埋試驗啦。無數次嘅失敗經驗都會得到成功嘅成果㗎，呢啲先係最關鍵嘅，先會有呢個咁完美嘅食譜。電飯煲糖炒栗子送俾大家，希望大家都鍾意，祝大家日日都開開心心。多謝收睇。